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好多人喺洗西蘭花嘅時候咧，會用麵粉嚟洗，其實咁樣係唔夠㗎。咁我就分享下我媽咪教我嘅洗西蘭花嘅方法啦。我會落1羹嘅 baking soda， 即係小梳打。另外咧會落多1羹嘅鹽啦。呢兩樣嘢夾埋一齊咧，係可以殺死匿埋喺西蘭花入邊嘅蟲仔啦，同埋蟲卵啦。另外可以幫西蘭花完全去除農藥啦。咁我會將西蘭花擺喺啲水度浸10分鐘左右啦。浸嘅時候，我哋盡量將西蘭花凍起佢，咁樣咧就可以確保完全殺死晒啲蟲同埋蟲卵咯。啲西蘭花浸咗10分鐘之後咧，咁我就會用鉸剪啦，將啲西蘭花剪成細細朵咁樣嘅，咁樣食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啲啦。跟住就係將西蘭花完全清洗乾淨啦。我通常就會咧揸住一朵細細朵嘅西蘭花喺水入邊搖嘅，咁就利用水流去清洗咗西蘭花入邊我哋唔想要佢留低嘅嘢啦。洗完之後擎乾水就可以準備煮噶啦。開着個中火，落大概1湯羹嘅油，燒熱佢。我會將一啲蒜頭咧切成蒜片啦。仲有咧就係我之前預備好嘅薑片啦，將蒜片同埋薑片咧倒落鑊度炒香佢先。我最中意聞到一陣蒜頭同埋薑嘅香味，好香啊！而家就倒埋西蘭花落嚟一齊炒啦。徹底洗乾淨咗嘅西蘭花係唔需要飛水㗎，咁樣營養成分先至唔會流失㗎嘛。咁樣我哋就可以食得好放心啦。落大概1湯羹嘅紹酒，令到個西蘭花更加香。豆豉鯪魚，我會用2隻叉幫手撕開佢。西蘭花炒咗大概7-8分鐘，已經差唔多有90%熟啦。咁而家落返啲味俾佢，我會用1羹嘅糖同埋1/4羹嘅鹽。然後將西蘭花同調味料炒均勻，落大概20ml嘅清水落去，咁樣可以令到調味料完全融入到西蘭花入邊。跟住將西蘭花撥埋一邊，再將撕碎咗嘅豆豉鯪魚倒落嚟，爆一爆香佢。好香啊！豆豉爆香咗嘅香味真係好吸引人。跟住將西蘭花同豆豉鯪魚炒均勻佢，咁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哇！睇到已經好肚餓咯喎！你哋係咪同我一樣都好想食呢？咁你哋都不妨試下煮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，請你俾 like 留言話我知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